接住落嚟啦，咁我哋好多謝阿 Amy 同我哋分享佢35年嘅管理經驗嚟講，亦都喺呢個過程當中學習咗好多嘢。咁我哋現場嘅觀眾有冇啲咩其他問題會想知道從 Amy 身上可以學得到更加多嘅咧？我有個問題啊，就係咧，即係想請問下 Amy 咧，喺 interview 嘅嗰個嘅時間咧，其實應該注意啲咩問題啊？因為咧而家咧有好多方法 interview 嘅，打電話俾佢，喺佢電話度咧就問佢啲基本嘅問題，喺佢電話度已經睇到佢點樣去對答。咁我哋覺得呢個都幾好喎，對答好好喎，真係好有禮貌，又好真誠。咁我覺得唔錯嘅話咧，做個叫 Zoom， 即係而家 Zoom interview。咁做 Zoom interview 嘅時候咧，我哋會問一啲問題嘅，就聽佢點樣對答。跟住又話俾佢聽，我哋都會再問下你以前嘅工作啊，我要同你以前嘅老闆傾下，咁聽佢咩反應啊咁樣嚇。而呢個人咧都好，即係話俾你點解佢想揾呢份工。咁我喺呢個環境咧，我哋就會去第三個啦。第三個咧就請佢嚟我哋公司，就面對面咁樣見佢嚇。咁面對面咧，我哋嘅時候咧，我哋要準備。咁喺個員工嚟講咧，好緊要就係準備功夫要做得足。就話我而家去呢間公司，佢呢間公司嘅。你上網睇下，咦？呢間公司係點樣咧？有啲咩地區咧？咁我知道原來老闆係點樣，即係了解多啲叫知己知彼。當佢見過老闆嘅時候，人哋會問佢：你做咩問題問我啊？咁時咧，你又準備一啲問題問下個老闆招募人員，你哋公司有啲咩幫助你哋發展啊？咁你講下俾我聽，即係我有咩可以幫到公司發展？你覺得可以發展一下我自己，令到我公司可以更加成功咁。你可以有一啲好嘅問題問佢哋但係一定要準備。咁所以有3樣嘢咧，我哋自己就第一個打電話，第二咧就係 Zoom， 第3咧就係請佢嚟，即係通常有3步。但係有啲情形我哋好急要用人咧，即係最近我都有幾個位置都好想請行政人員啦，咁我哋成日打咗電話先 OK 啦，我請佢嚟嘅。即係仲有好緊要就喺加拿大，因為好大地方㗎，我好多時會問一句你喺邊度住但係如果佢話俾你聽，我而家喺 Mississauga 住。你公司喺Richmond Hill 冇問題。當如果我真係成功咗做咗呢份工咧，我可以搬去附近嗰度咁呢個人咧，我機會去見下佢咁即係變咗係工作環境、時間、地點，你都要幫佢考慮埋嘅。多謝晒 Amy。仲有第二個問題係敏感啲嘅，即係好多人都話咧，加拿大係一個好注重咧嗰啲人際關係啦，但係亦都好裙帶關係嘅。咁所以咧好多時話我呢間公司招聘可能就係招埋自己識嗰啲人啦。即係有冇啲咁嘅情況咧？其實喺你個行業度，你而家講緊咧唔係一個行業係你睇嗰個公司嗰個文化。有啲公司嘅文化係唔中意皇親國戚嘅，即係話佢每次都係出邊招售，但係都會問，即係問下啲人。但係佢招聘嘅時候，佢就唔會理呢個係邊個介紹，嗰個邊個介紹咁但係有啲公司係好中意係朋友介紹或者係員工介紹，佢覺得咧有咩事可以揾翻嗰個員工問咁其實咧都係有嘅。不過我覺得咧，喺邊個行業都好咧，我哋要係發展出邊，即係話去識多啲人。我想問下 Amy， 我已經退咗休成20年啦，嗰時係冇線上啊，靠電話嘅啫。咁而家你哋打電話會唔會打俾佢上一個僱主？喺法律上得唔得㗎啦？而家唔係，佢如果俾個 reference 我哋咧係可以嘅即係話如果佢話佢唔想你打去佢以前個僱主度咧，佢講俾你聽，你俾個理由咁咧你都要尊重佢嘅理由咁所以變咗就你自己去決定同我哋問佢有乜嘢可以俾我做 reference 啦，咁佢俾咗嗰幾個人咧，你又可以絕對打電話俾佢。以前咧我就一定唔會打俾佢啲朋友嘅，朋友唔會話講係嘛，我會打俾你上司，咁打唔打係我嘅事嘅啫。咁佢俾得你咧，咁就即係佢都冇乜嘢係想隱瞞啦，想升職點個工作環境，咁佢俾得我咧，我就一定話俾佢聽，我一定會打俾你上嘅僱主嘅。我多數都係一個問題對兩個問題嘅啫。一個問題咧就係話，我話如果阿某君嚟我度求職，如果佢翻嚟，你會唔會再請翻佢咧？好多時候咧，10個8個咧都會講實話嘅。咁你就可以喺嗰度衡量啦。呢個問題咧，我一定問嘅。我少少意見啫。好好意見，呢個咧係我哋值得去參考同埋去學習咁咧就我覺得係好好嘅。咁至於打電話俾佢哋咧，我哋都會問佢，一定第一要徵求佢嘅同意。當然啦，當然啦。如果佢話同意到咧，最好即係如果你唔介意咧，寫因為而家啲加拿大好多嘢都係寫低。我啲人咧有啲人走咧，會同我講緊工嘅，我真
真係需要走，因為咁原因，因為我想做第二樣嘢嘅，解釋得好清楚俾我聽。咁有人打電話嚟可以幫我話，我幫好多人㗎嚇，我話可以嚇，咁我就因為佢係唔錯嘅，咁我解釋佢聽係點樣去走啊，我咪唔排除。如果個人解釋到俾你聽下話，我個主管咧係絕對唔想我離開嘅，所以佢就算你打電話俾佢咧，可以話或者唔係咁好，因為唔想我離開嚇。咁我哋真係見到有咁嘅事嚇，咁所以有陣時咧，我哋要睇幾樣嘢，就即係我好覺得好重要，攞到以前員工嘅支持、僱主支持，但有陣時嗰個僱主真係唔中意嗰個人離開，是我見過嘅嚇。咁所以呢樣嘢我哋要衡量啦嚇，佢解釋得我哋滿唔滿意咧？都可以滿意，都試用期啊。如果佢唔係咁樣，我咪叫佢請佢走咯，因為佢都要辭咗份工嚟過嚟，係一個好大嘅決定。職人咧，佢喺嗰度寫就I leave not in good term， 咁你已經知道係咩事啦。咁嗰個時候你咪慢慢衡量咯。嗰個問題我多數一定問嘅。好贊成大家去咁做嚇，咁但係我只係話咧，當我哋就有呢個情形咧，如果個人佢要解釋完之後，我又睇下佢解釋嘅理由啱唔啱，要問佢呢個問題嚇，但係要等佢同意嚇。多謝。OK。我哋今日個分享活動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今日多謝 Amy 可以到我哋呢個活動當中接受我哋訪問嘅，多謝大家。